通常就係話我哋叫做咧，照嗰個動作嘅樣，然後去猜測個動作點解啊。但係又發覺咧，同嗰套拳係冇關嘅。嗱，太極嘅散手對練裏邊咧，海底針以方巾嘅打法啦，係喺後邊嘅。但係後邊嗰個動作咧，其實就唔係海底針嚟嘅。好多時候都係估緊套拳做乜嘢。好啦，咁啊就咁簡單。咁啊個海底針，所以唔係太極拳冇用。楊式太極拳嘅話題啦。咁啊好多唔同嘅朋友咧，有啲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啦，不如可以研究下。係好啊。啊，咁喺太極拳入邊嘅海底針接乜嘢啊？接呢個閃通背啊。接閃通背啦，係咪啊？通常啲人俾意見就係海底針係點樣用法。咁我哋呢度講一講，通常見嘅海底針係點用。即係例如我睇過幾個海底針嘅解法啦，有啲咧就覺得咧海底針係攞嚟脫手嘅，係啦，有啲咧就攞嚟咧即係順勢沉底嘅，即係俾人拖嘅時候咧沉底，係啦，有啲咧就攞嚟咧鎖對方手腕嘅，係啦，甚至有啲係攞嚟左右撩陰再摔對方，有啲係攞嚟鎖拿對方嘅，咁其實各式各樣嘅解法都有喎，師傅。好啊，咁我哋又嘗試下從呢方面啊多方面去睇睇海底針。好啊！頭先你所講嗰啲用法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啊，教練，好，幫手先啦，唔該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就係講最一般啦，好嘛？常見嘅頭先你講過係捉手係咪？係。捉手即係人哋捉我隻手，咁我就脫手啦。咁我哋試下咯喎，我揈大力啲，得唔得到？我諗唔到喎。如果我針落去嘅時候，我試下將個手腕咁樣切落去咯喎。哇！我如果再坐低啲會點啊？中啦！阿教練，哇！呢下係咪中咯喎？甩手唔可行。好啦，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咩咧？係咪類似纏絲咁嘅動作啊？係冇錯，即係對方捉你嘅時候咧，你又用海底針纏絲，因為解佢腳。即係當咗海底針係纏絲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先留意一樣嘢先。咁我哋嘅海底針咧，用楊式嗰個打法。嗱，大致上咁樣啦嚇，咁可能有少少小節上各施各法啦。咁我哋就係嗰個動作咧，你見唔見到有纏絲啊？會唔會隱藏咗咧，師傅？會隱藏咗。咁我哋好啦，咁我哋就當係纏絲啦。好啦，纏絲係咪咁樣啊？係啊。海底針咧，咪落去啊？咁我撳下教練落去咯喎。好啦，咁教練係咪真係可以俾我鎖住咗咧？我繼續撳。嗱，得唔得？你睇唔睇到做過啲咩啊？脫你手。嗱，我哋調翻轉呢個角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纏絲，我慢動作少少，佢解咗。係。點解會解咗咧？好簡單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呢個纏絲咧，其實對方識解咧，係會脫呢隻手，因為我隻手咧纏佢嘅時間咧。其實個壓力令至到佢有分筋錯骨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呢隻手唔放手，然後將另外一隻手咧，右手呢度咧就係纏落去，令到佢個關節夾硬錯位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將我呢隻手，我因為要撳佢落去，我個力向係向下嘅時間，佢向下一拖咧，咁就會甩咗手。咁佢甩咗，我甩咗手咧，其實個壓力減嗱。佢隻手自然會放，無論我點樣捉住佢都好啦，唔會產生纏嘅呢度。呢個位係唔會纏，唔會繼續纏，係嘛？嗱，我低啦。當佢唔識破解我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咩都唔識嘅，冇問題嘅，你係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。但係如果當對方嗱，我淨係教你點破呢個動作，係啦，咁佢拖我咧，咁你話我能唔能夠？因為頭先講過啦，海底針接閃通背啊嘛，係咪？咁我接閃通背嘅時候得唔得？接唔到閃通背喎，反而我係接咩？野馬分鬃。係一個野馬分鬃搞掂喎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要睇翻個編排上面啦，海底針如果真係纏絲啊，就唔會接閃通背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啦，就係我纏絲啦，因為有啲朋友就當咗海底針係呢個啊嘛。咁變咗就好順理成章咧，就諗點樣去做閃通背啦，或者叫閃通臂啦。好啦，當我纏絲撳下師兄落去嘅時候，
對方係純粹係力量大過你而反抗，用呢個方法倒拗翻你嘅，咁咧可唔可以用閃通背啦？嗱，我一撳，好啦，咁佢就提到啦，我而家就通佢手臂啦，可以斷手嘅。其實當我托起佢嘅手嘅時候，咁佢嘅呢隻手咧再推，咁佢嘅手踭要入到嚟㗎啦。而我喺呢個距離上邊咧，我係中緊嘅。只要當對方嘅手嗱，我哋調翻轉。只要當對方嘅手嗱，我得斷手，撳一撳我就甩咗㗎啦，斷手踭。咁所以如果要後着打勒咧，就係我前絲啦，托手踭仲要打勒咧，就打唔到肋骨。朋友就會認為會退一步啦，我唔係打去呢邊勒嘅，係打去呢邊勒嘅。咁我哋又試下咯喎，打唔到肋骨啊？退咗步，睇呢隻手攔住咗，係咪？OK，咁我哋又做多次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得喎。咁跟住，如果用太極拳嘅鋪排嚟講，我哋就打撇身捶咯喎。咁個撇身捶咧，咁啊根本咁就接唔到撇身捶噶咯喎。不過有啲朋友就會當咗係點咧？將到太極拳咧啲動作就拆散嚟睇嘅。哦，呢個咧就係對緊呢個對手。咁然後因為後邊有敵人，係啦。咁呢個問題好有趣嘅。咁我哋又要分開下次講。咁啊，總言之咧，就係喺呢個時間咧，呢個只不過係有啲朋友覺得佢好似海底針，所以就會諗呢個動作咧去解釋海底針。嗱，另外我哋講翻啦，如果我哋真係要用前絲去接閃通背咧，咁啊點樣做咧？嗱，係可以嘅。我哋嘅前絲咧都唔會咁樣前發前到咁低嘅，用前絲去睇法。咁我哋用翻嗰個方式就係話前絲對咬啊嘛，就當你發力啦，我用我前絲，我呢個引嘅你嘅勁力倒轉行，我借你嘅力，好啦，咁樣我可唔可以閃通背咧？我要咁樣閃通背，個效果就完全唔同啦。睇到啲咩啊？係咪睇到乜嘢叫做通背啊？係背折靠啊！嗱，我哋陳式太極拳有背折靠，楊式就冇叫做背折靠嘅，陳式都有閃通背喎。咁點解佢閃通背咧？因為我哋喺武學上邊形容七長八短，最後一場咧就係韓通嘅通背，就係形容咩咧？點樣通背打佢？好啦，咁我哋睇翻一樣嘢。咁由於背同埋臂咧係好近音，所以變咗啲朋友咧用咗通背變咗通臂，同埋有一種功夫我哋叫做通臂、通背拳或者叫通臂拳。咁呢度我要再同大家研究一下呢個問題。咁然後咧我哋又要講翻啦，喺我呢度有冇通背同埋通臂嘅功夫咧係共同存在住嘅，呢個意念係共同存在住。咁而我哋打法上邊個意境係咩咧？嗱，咁我講翻呢個通臂咯，即係通背啦。我哋喺呢邊睇，好啦，假設翻好似有啲朋友俾個意見就係話呢個海底針係咁用嘅。咁其實呢個叫做前絲，唔係海底針。咁如果我哋用呢個前絲去入呢個閃通背咧，咁而家假設啊教練我借咗佢個力呢度大啦，咁我係咪可以斷佢手咧？你係有機會嘅，不過你要貼身通背。因為我哋要背脊近，咁佢仲可唔可以頭先個踭打到我啊？打唔到咯，但我入咗膊，背脊靠嗱，我呢個踭打佢，一放出去，咪呢個通臂咯，係咪？咁我咪入咗嗱，成個勢，睇唔睇到我成個勢點樣通背去打入去啊？咁呢個就係啦，咁啊解決咗呢個問題。師傅啊，咁啊，其實咧個閃通背個嗱頭先嗰度，你覺得有咩地方你睇到覺得可以嘗試下添咧？即係例如果我哋知道前絲唔得啦，咁會唔會仲有其他嘅方法可以？應該咁講啦，而係我哋知道得出兩個答案，海底針唔係前絲，係海底針唔係前絲啦。咁同埋第二個答案就係，如果用前絲入閃通背嘅話咧，係要對方用相反嘅力同你抗衡。咁然後咧，有冇機會可以斷佢個手踭，然後用掌打去勒咧？咁其實呢個係唔可行嘅方法，我哋做唔到嘅。咁啊，即係但係
如果對方係唔識嘅話咧，咁啊當然冇問題啦嚇。呢個我係要點咧？因為拳法我哋一樣嘢要假設嘅，對方係有能力嘅。係。如果對方係冇能力嘅話咧，其實就唔使搞咁多嘢嘅。正所謂不招不嫁，指示一下。指示一下。係。冇能力嘅根本就接唔到手嘅，即係一下半下，搞掂咗咯喎，唔使咁複雜嘅。咁啊，師傅啊，咁其實仲有另一種睇法嘅喎，覺得海底針其實咧就又沉底，咁啊其實亦都可以撩陰，咁啊令到對方失去平衡，然後再摔低對方嘅喎。哦，咁會唔會咁樣可以假通咧？哦，咁樣，即係你上次即係俾我睇過相關嘅一個意見啦，係冇錯冇錯，即係咁樣用法嘅。咁我哋試下好嘛？好啊好啊。咁我要調轉企咯喎。嗱，咁樣撩陰，係咪啊？隻手咁樣托住，係冇錯。跟住再咁樣，然後又咁樣，係咪好理所當然？冇錯，好似等對方嘅係嘛？係啦，係咁防住你嘅撩陰之後，再摔到對方。咁樣係嘛？係。咁我再嚟多次，得唔得？我做唔到第二下。阿教練，我做唔到喎。係。如果假設做到咧，師傅。咁我冇話摔你啦。其實我做第二下做唔到咯喎。係。因為其實咧，阿教練做咩咧？佢只不過做咗一個滾磅，或者喺太極拳入邊，我哋叫一個擠勁，或者你單純一個掤勁都得。即係話，譬如佢嘅手攞，咁喺洪拳裏邊咧，我哋呢個叫濟橋。你都玩過啦。係。洪拳你又學過，太極你又學過啦。即係我哋，譬如我哋喺鐵線又有啦。係咪？咁洪拳裏邊公字五形十形嗰啲全部都有㗎啦。呢個濟橋，咁喺濟橋裏邊就係其中一樣嘢，係咪？如果當你隻手要做頭先嗰樣嘢嘅時候咧，當然你而家咁樣好啲喎。你而家隻手咁樣好啲喎，因為你係推住我爭。如果你用咗一個托手嘅方式咧，咁樣咧大劑啲，得唔得？係。不過我睇過就好似係用呢個托手嘅。咁托手同埋攔爭就兩回事啦。完全個效果唔同㗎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係攔爭嘅話咧，我即時制唔到你住嘅，係咪？OK。第二下都會。係啦，第二下攔爭攔住，我制唔到你啦。你將我手搬開啦，係咪？咁第二下都會啦。正所謂你話第二下都會啦。第二下都。咁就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咁樣去理解個海底針，有冇問題咧？咁有問題喎，再加上一樣嘢喎，海底針嘅打法係點樣㗎？嗰種打法嘅話咧，咁成個海底針喺我平時練嘅方法就會唔同㗎咯喎。咁我就變咗係，係咪？咁我哋又唔係咁打，係咪？咁我哋睇翻啲祖師爺都唔係咁打，係咪？咁有根有強都唔係咁打㗎喎。咁咪前師咧？如果係咁嘅，呢個咪應該係前師啊？咁但係又唔係咁打㗎喎。就算我哋打唔識太極，手揮琵琶咁樣落我哋坐落去。如果你話我呢度前師，我呢個前落去，咁對方脫我手，咁我海底針啦，我仲要針邊隻咧？我針到佢左手出嚟，但係對方一拉我個人，我就一定要出步噶咯喎，係咪？頭先做過啦，即係野馬分鬃。正如我哋話，我哋八極拳都有共同嘅，譬如你用前師嘅動作，呢度做咩啊？崩拳咯，即係好似我哋打過。呢個前師崩拳啦，係咪？係咪異曲同工啊？我哋打太極拳嘅，原來如果我做前師咧，咁樣對方拉我咧，我都要野馬分鬃咁樣送佢出去啦，或者個斜飛咁樣送佢出去啦。咁類近啲咁咯。如果我哋用八極嘅，咁啊點啊？呢度打下出去咯，咁樣。咁好，咁啊，仲有冇啊？但係如果喺對方面腕落就唔可以喺臂落咧。咁樣交叉，然後咁樣落。係冇錯。咁我然後將佢隻手搭到叉，我隻手係咪咁樣落海底針咧？其實冇意思嘅喎。點解我唔直接喺呢度出咧？係咪嗱？我哋試下。咁我咪好過落去咧？如果我咁樣落去嘅，對方識喐咧？嗱，咁佢抽到個手出嚟，咁啊不如做個抱球。
係咪？仲好啦，仲安全啦。師傅啊，咁如果封對方2下之後，再喺下邊試落去得唔得咧？哦，嗰個係得唔得啊？呢個係咪海底針啊？唔同樣喎，師傅。個樣應該係咁噶嘛，係嘛？係。咁好啦，我當個步唔係啦，我當要咁樣啦。上我哋就入咗手啦，呢度可以難爭打我又得，呢度一錘打都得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咪好危險咯，我仲要咁嗱，唔得喎。咁如果我與其我係封咗佢嘅手，落咗佢，何不一個斜飛上嚟咧？係咪啊？如果我真係封你，係咪啊？一個斜飛上嚟咪仲好？邊使海底針咧？威脅性冇用喎。好。係啊，即係各種方法都試過啊，師傅啊。嗱，我呢啲係根據翻咧就，我都有根據翻有啲朋友嘅意見啦嚇，咁啊集合咗，咁啊大家嘅睇法，咁啊嘗試做俾大家睇，其實個可行性啦嚇，咁啊研究下啦。喂，我哋今日都研究咗好多唔同嘅睇法啊，師傅。係，咁啊仲可以咧，咁啊嚟緊可以順便啦就講講啦，咁就譬如喺太極拳散手對練入邊，咁啲朋友咧都有海底針啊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就係接閃通背啊。咁就不過咧，就係對方用海底針，而我咧就用閃通背去破海底針。咁啊又試下睇下成唔成立咯。好多朋友都係估緊套拳做乜嘢，但係咪估到原有嘅意思咧？拳法有咁嘅邏輯嘅，其實打拳裏邊有好多隱藏咗嘅技術咧。咁呢個真正學過就會知啦。如果你冇深究嘅，係打到套拳好熟。嗱，太極嘅散手對練裏邊咧，係冇錯有閃通背嘅。海底針以坊間嘅打法啦，係喺後邊嘅。但係後邊嗰個動作咧，其實就唔係海底針嚟嘅。